維護。哦，點算啊？咩啊？我部機特應用程式維護。咩應用程式啊？啊，得啦，即係個 Apps 咧upgrade 緊。來到了。來到了34。影相先，影相先。趁呢個時候，等緊寶寶嘅時候，最適合就係影相嘅。嚇？你接近嘅輕㗎。你俾我，俾我。我放喺呢度。點解佢喺入邊？拉。Hello，香港時間1:20，咁好多香港人都未瞓㗎啦。OK， 瞓咗唔緊要，睇重播啊！大家好啊，小蛙嚟到第3場，係呢個韓國東大門為大家咧介紹最新2025年嘅夏季時裝。好啦，咁啊好多寶寶入咗嚟㗎啦，入到嚟俾個心心打個招呼先，睇下有幾多夜鬼仲未瞓先。好。嗨兒，你都未瞓啊？平時好早瞓㗎。冇辦法啦，前兩場太靚啦，邊度捨得瞓啫？OK， 好，馬上開始啦。咁我哋理夠埋嘢先啦，我跟住先影相啦，好嘛？好嗱，第一件啊，呢一件咧係一個挑花嘅，我覺得咧就好啱咧啲 OL 嘅，係啦，因為本身佢嘅顏色啦，有黑色，有白色，同埋有我呢個 beige colour，都係容易都係一個好大方嘅顏色啦，好適合翻工嘅一個場合啦，即係佢有少少嘅特色，但係又唔會好誇張。嗱，做咗呢一個嘅泡泡就入邊咧係做咗一條橡筋係屈翻入去嘅 ，OK， 咁佢咧唔會好過分嘅一個過分泡泡。係少少嘅啫，你見到佢少少嘅一個嘅泡泡就橡筋位置咧，因為佢喺入邊做咗一個小嘅車橡筋位啦，唔粗嘅呢個一啲都唔粗嘅，得唔得？係啦 ，OK， 亦都係做咗少少嘅窄位啦，加翻少少女性嘅元素，小圓領得唔得？好，我哋睇下個長度先。嗱，長度其實咧，如果你着褲嘅話咧，如果中意遮個呢個叫咩啊盆骨位嘅。盤骨位置係 OK 嘅，係啦，完全都係遮到嘅，得唔得？係啦，咁咧就可以睇翻個尺寸啦。胸圍呢一度係都夠嘅，我諗呢度應該有49、50咁樣嘅，應該係啦。好，可以得係48係嘛 ？OK， 好，咁啊都差唔多㗎啦。OK， 細碼中碼嘅寶寶都可以hold 到呢件衫嘅，得唔得？係啦，咁樣有幾個顏色嘅呢個？好，仲未需要練呢個拎衣架住，係啊，係。而家去到哥哥嗰度咧，好鬼多色㗎啦，可能。去到阿辣哥哥嗰度，好。全身我想試翻，好啊，係啊。好 ，OK。
俾大家睇下先。咁有我而家呢個嘅 beige colour 啦，你見到咧佢挑嗰啲鬚鬚咧係輕輕嘅，佢係車落去嘅，佢唔係挑嘅 ，OK， 係一個車落去嘅鬚鬚。Hello，Hi Shirley， 比較細聲係嘛？比較細聲。而家咁樣 O 唔 OK 啊？Hello，Icy， 仲未瞓啊 ？OK， 係啦，咁樣啦。咁嗱，呢個咧嗱，黑色咧撞咗出嚟嘅顏色咧，你會見到咧係會再 sharp 少少嘅。藍色嘅位置啦，車藍色啊，黃色佢有一個橫線嘅車線嘅，得唔得？係啦。咁其實我呢一個都有，不過佢 beige colour 咧，咁佢就冇咁 sharp 咯。OK， 如果你中意 colourful 啲嘅，其實反而呢一個款式咧可以揀黑色嘅喎。OK， 跟住咧仲有一個嘅。白色啦 ，OK， 仲有一個白色啦，咁樣嘅，得唔得？係啦，咁有成3個顏色，長度係可以遮住個盤骨位置嘅。咁咧我就襯咗一個通花棉嘅半裙啦 ，OK， 係啦，咁樣嘅。O 唔 OK 啊？而家嘅聲音啊 ，Shelly O 唔 OK 啊？頭先未運氣啫。未運氣啫，唔俾佢食辛辣麵啊嘛。原來唔該時間食，唔緊要，我而家冇胃痛啦，食咗串魚串。好 OK， 3個顏色，好嚟啦！我呢一件嚇 LBB 501，胸咧平鋪48 cm， 長係55，哇！238，好恐怖啊！所以真係冇辦法，呢個都係大家好中意嘅一個 brand 啦。因為其實佢係容易 carry 啦，casual 啦，大眾化一啲啦，但係佢都有啲少少微微嘅一個細心位置嘅一啲元素設計，都係大家好中意嘅呢個 brand 嚇。OK， 好呢一個嚇238 OK， 留言韓國連線先係啦，延續嘅每一場我哋都留言韓國連線 OK， 佢再參與下一場嘅呢一個連線優惠嘅，買滿5件咧係減100，買滿而家好啲係咪啊 OK， 運咗氣啊你知道嘛？買滿5件減100 OK， 唔夠5件嘅話係件件減10蚊，件件減10蚊係啦。咁呢一個嘅款式咧，另外仲有做咗另外一個嘅設計嘅喎。咁另外呢個設計咧就係做咗一個嘅羅紋領啦，同埋羅紋嘅手袖嘅。咁我都着一着個款式俾大家睇。咁你想睇咩色啊？頭先我着咗個 beige colour 啦。咁或者我着黑色好冇？好。同一個布款做咗2個嘅設計，咁啊睇翻你想中意襯 casual 啲啊，定係好似我咁樣啦，可以斯文一啲、女仔一啲咁樣嘅。係啦，呢個。咁你見到佢咧係做咗羅紋領嚟嘅，呢個係第2個曲嚟嘅，第2個曲同一塊布嘅，得唔得？同一塊布。咁呢啲咧你亦都可以襯褲，亦都好好啦。襯下啲褲款其實亦都好 OK 啦，見唔見到？係啦，咁因為佢羅紋領，咁你可以襯翻一啲 casual 少少。不過我下身而家襯呢個裙仔咧係通花棉嘅，咁其實都好 OK 嘅。咁啊視乎大家係中意啦。頭先我冇羅紋領，泡泡袖係啦。如果唔中意泡泡袖嗱，可以揀呢一個，咁係呢一個嘅做咗個羅紋包邊嘅一個嘅 T-shirt 啦，係啦。麻棉嚟嘅，同埋麻棉咧，我哋就最舒服噶啦。夏天嘅話咧，係好涼爽啦，出咗汗咧都會好快乾嘅。咁麻棉亦都係我哋夏天啦，好，因為都唔係即係佢最常用啦，我可以咁講，最常用嘅一個布咯設計。好。好的。你啲腳軟唔夠勁。OK 嗱，
同頭先嗰塊布一樣嘅，有 beige colour 啦，OK， 有呢一個嘅白色同埋黑色。好 LBB 502呢一件 OK 羅紋袖嘅 OK， 再 casual 少少款式，胸係平鋪48，長到54，238一樣238。留言韓國連線叻啦，留言韓國連線啊 OK， 件件減10蚊啊，去到5件啊，全單減100得唔得？係啦 ，total 係減100，total 係減100嚇，買滿5件係 total 減100。嗱呢個 brand 咧，亦都係咧佢個設計咧，好多時候咧係基本上係一粒出去都唔使點襯，有款式㗎啦，係啦。因為如果你有啲過分嘅多個 cutting 啊，或者多過分，譬如多立體啊，或者多一啲車線啊各樣嘢咧，其實就要特別襯嘅。咁呢一個 brand 咧，佢好多時嘅款式咧都係一粒就得㗎啦，一粒上去。所以無論係朝頭早帶小朋友可能趕時間啦，或者係返工啊趕時間啊，呢啲都係好幫到手。最緊要係容易襯，真係一粒就得咯。但係又未去到我哋有啲文青，即係我文青風格嗰啲咧，就一啲小眾品牌嚟嘅，係啦，咁啊有好多嘅我哋嘅寶寶啦，咁都中意女性化少少嘅，咁啊可以揀呢啲啦。OK， 嗱呢一個啦，你見到啦，佢個 cutting 我覺得個 cutting 係好靚啦，因為佢咧係冇嗰個胸位嘅拘束啊，冇個胸位嘅拘束，你見到，同埋個物料咧係好舒服，個物料係好舒服嘅。OK， 係啦。呢個咧佢嘅物料咧都係一啲麻棉嚟嘅，都係一啲麻棉。夏天係好中意用呢一啲物料啦。你見到佢咧係非常之柔軟嘅，所以咧你完全係 feel 到夏天着上身嘅時候咧唔會焗唔會熱咯，唔會好辛苦嗰啲啦，係完全係好疏氣嘅呢一個。OK， 係啦，好咁我個腰圍啦。睇翻三腳啦，三腳嘅位置係有少少前短後長，側邊有少少開叉，咁都係有少少嘅一個 details 嘅 cutting 位置嘅。OK， 兩個顏色嘅呢一個，咁呢一個咧係我嘅 beige colour 啦，咁另外咧有一個嘅粉藍色，粉藍色都好靚。如果襯下啲白色褲啊，襯下啲淺色嘅褲啊，或者一啲嘅短褲仔啊，其實都好好睇㗎。Sorry 啊，嗱呢個係可能係即係佢半年啦。其實咧夏天咧，你可能着對拖鞋仔啊、涼鞋仔啊，襯下啲短褲其實都好 OK， 係啦。咁即係兩個顏色嚇，呢個。如果想着咗上身好舒服，我唔想好焗，跟住最好唔好有嘢搭住我嘅咧，嗱呢件就啱大家，兩個顏色。我未插個 power band 添。你影張，係啦。咁係領位呢度咧，仲有少少嘅柯根沙包邊。哇！真係入夜 collagen 流失，我頭先仲係滿滿。係啊，真係㗎。所以唔好咩啊？唔好捱夜啊嘛，所以大家唔好捱夜。即係我咧頭先第一場真係滿滿 collagen，呢度而家直情係真係冧晒。Hello Shirley， 後面公仔套衫有冇介紹？哦，呢一個啊，呢個連身裙咧，之前有介紹過㗎，係啦咁樣啦 ，OK， 係啦，可以攞翻相關資料啦。嗱，呢一度咧係一個嘅網，呢個咧係一個嘅呢一個嘅彈力嘅一個網料嚟嘅，係啦，但呢一個網料有彈性嘅，呢個位置有彈性嘅，得唔得？係啦，咁俾大家睇一睇個 print 先，睇一睇個 print。嗱，咁呢一度咧係有一個嘅呢個叫咩啊？水鬧啊嘛？
突然間唔記得咗添。係啊，OK，咁有一個 sailor 嘅一個嘅print 啦，OK，有啲花花啊咁樣啦，亦都係容易 carry 嘅，好輕鬆嘅一個嘅 print 啦，OK，係咪啊呢個？好嗱，兩個顏色嘅 LBB 503，胸闊平鋪70 cm， 腰闊58 cm， 長度前幅60，後幅62， 244，OK， 係啦，留言韓國連線，咁咧可以買滿5件嘅話咧就會減每件減20，係啦。影咗相啦，OK， 好，我摸下一件。你再就要介紹一條。啊，係啊，OK 嗱。因為咧，OK， 跟住咧嗱，呢一個通花棉嘅呢一個通花棉嘅 ，OK， 全腰圍橡筋。條腰圍。我哋影個凸凸先。OK， 嗱，俾大家睇下呢個係全腰圍嘅橡筋啦。OK， 通花呢一個嘅刺繡通花啦。OK， 另外咧仲有一啲嘅 waffle 邊啊，釘咗咧嘅珍珠嘅。釘咗珍珠，好唔好？我幫大家睇一睇後下腹呢一個位置。OK， 係佢係釘上去嘅一個鐵嘅一個釘上去。嗱，有里布呢一條半裙有里布嘅，咁得。其實可以咧着下一啲嘅涼鞋、拖鞋咁都好好睇嘅。呢個涼鞋、拖鞋都好好睇嘅，係啦。OK， 係啦，白色呢一個顏色。OK， 係啦 ，LBB 504，腰圍30 cm， 平鋪30 cm， 拉盡50，拉盡50。貼係56，長係88，長係88，263，所以呢個 brand 係真係性價比超高。你減咗，你買滿5件，留言韓國連線，你已經係可以減20蚊㗎啦，240蚊243你就可以買到呢一條嘅呢個嘅麻棉嘅半裙咯，麻棉嘅半裙，無論你去旅行啊或者 casual 啊呢啲，真係一着一對涼鞋就已經搞掂啦，好方便。係啦，咁我而家就下一件啦。好啦，針織線料啊 ，OK， 彈力呢一個嘅針織，呢等陣先，係啦 ，OK， 嗱針織亦都係夏天我哋好常用嘅即係廠商好常用呢一個嘅物料啦，即係設計師好常用嘅一個嘅物料啦 ，OK， 係啦，咁呢一個係一個針織嚟嘅。薄身嘅得唔得？係啦，咁佢就位呢個位置咧，亦都係好軟身啦，唔會話包住。你見到呢個位置冇任何橡筋啦，唔會包住個手臂嘅。OK， 前腹呢度咧係做咗好多 bling bling 嘅大閃石啦，啲 bling bling 嘅大閃石啦，做翻突出嘅。其實佢個 cutting 咧都係女性化啲。你見到咧，其實佢有一個嘅焦點位置喺個腰位嗰個位置，微微幫我哋收下腰嘅，亦都係做咗一個容眼風啦。雖然佢 elegant 閃石啦，但係呢個位置咧
佢哋做咗一個好 casual 嘅一個嘅束位啊，佢係就咁咧攝落去 casual 嘅束位，其實你可以任意點樣束都 OK，又有佢鬆鬆地又得，你可以咧索緊佢呢個位置，咁樣亦都可以嘅。咁佢都有幾個顏色，係啦，呢個係彈力嘅線料嚟嘅，夏天亦都係好舒服。最緊要我哋夏天咧就唔好着一啲好局促嘅衫料啦咁樣講啦 ，OK？咁我而家呢個灰色啦，咁有我呢一個佢頭先呢個米色啊，米色啊？唔係啊，呢個叫咩頭先？象牙白。象牙白好啊，呢個象牙白啦 ，OK？跟住咧就有呢一個嘅黑色，係喎，呢度唔記得咗添，係啦，咁呢個咧黑色 ，OK？嗱，有呢個象牙白，三個顏色。好啊。呢個 brand 咧性價比超高。好多，好啦 ，OK， 嗱3個顏色啊，寶寶呢一個，而家着住呢一個係個灰色。嚟啦，資料 LBB 505，胸闊平鋪54 cm， 腰圍呢一度50，咦其實可以放嘅喎，寶寶。我放晒啦。哦，我放咗出嚟掹直嚟咁嘅。就咁放直咧就有50 cm， 咁咧你可以自行去出啦，咁樣 OK。長度係60 cm 嘅呢一個244，OK。多謝心心，係啦，留言韓國連線啦 ，OK， 係啦，全單買唔滿5件就減100啦，就224啊 ，OK。買唔夠5件，我哋都會每件減10蚊俾大家嘅，好。就係佢另外啲顏色啦。佢擺呢個邊望？冇喎，呢邊喎，你呢邊攞下。唔係，你唔係睇定係呢邊？哦，係攞嚟咁啊！好。有一個唔記得咗啦。好啦。Sorry，幾呢碼呢？哇！呢個真心好想同襯埋佢條珍珠鏈。嗱呢個咧又係非常之舒適，唔會箍住個胸，唔會箍住個腰，簡單嘅一個剪裁一個 cutting 嚟嘅 ，OK， 可以襯一啲好柔軟嘅西裝褲啦，或者我呢一個其實我呢一條咧係麻棉褲嚟㗎。係啦，麻棉褲嚟㗎，好舒服㗎呢一個。咁我講晒啲 T 最尾我就會講條褲㗎啦，非常之舒服。同埋咧，佢係一個嘅俾人睇下。闊筒，好啊，唔包㗎？唔包㗎。哎呀，錫咗我哋添。咦？哦，有人中意喎。錫咗我哋，多謝啊！點解係越夜越精彩？哦，知道啦。開始咧。開始已經差唔多，而家呆瞓喺張床度，好多心心咯。係啦，OK。終於有 me time 係咪？好舒服呢一個好舒服嘅，你練到胸圍啊、腰圍嗰啲咧，其實真係都冇乜拘束。最緊要係嗰個棉布咯，嗰個棉布呢個係雖然 poly 嚟嘅，但係咧佢係好彈性、好舒服，着上身好柔軟。OK， 係啦。咁我覺得有啲時代感重啲嘅 OL， 佢都會着一啲咧係好直筒嘅一個西裝褲。啊，多謝啊！佢其實都好 elegant， 好有氣勢嘅，即係好有氣質啦、氣勢啦。即係我嗰啲高層嗰啲咧，紮住一個髻啊，加西褲直筒咧係好靚嘅。OK， 咁我而家呢一條麻棉褲，但係着出嚟會 casual 一啲。OK， 好的。咁我呢個有幾個顏色嘅喎，咁有我而家呢一個嘅粉綠色啦，有而家呢個粉綠色啦，咁有呢一個嘅藕色啦，你可以寫粉紅都得嘅，係啦。OK， 你嗰個咧？粉紅色同埋黑色。你着緊一件咧？粉綠卡其。
啊，卡其啊，定係卡其唔知啊，灰綠定卡其？灰綠嗰度？灰綠啦，灰綠啦，係啦，OK，係啦，黑色、粉紅色。因為呢啲 in between 咧好咩，佢又未去到咁灰，又咁暗，又咁軍綠咁樣咧，又好難叫卡其咁樣咯。OK，係啦，呢一個三個顏色，粉紅色、黑色，好。OK， 好舒服嘅呢一個，佢雖然係 poly 嚇，但係咧佢都係好柔軟。影相啊！影相下你啊！嚟啊！唔係我影完啦。唔夠你快，今次。不如我呢條珍珠點？係咯影相就。好啊！佛珠嚟嘅。全身。好啊。三色。唔該晒，唔該。好嚟啦，尺寸價錢棒棒棒 ，LBB 50 W。506。LBB 506，胸闊60 cm 平鋪下 ，OK， 腰闊58 cm， 長度前邊最短嘅位置60 cm， 最長嘅位置68， 244，減咗之後係224，性價比超高呢個 brand 係啦，性價比超高，簡潔容易襯，有啲有 print 嘅，亦都係fancy 一啲得嚟咧，唔會太誇太觸目嘅一個牌子品牌啊，好。OK， 好啦，嗱，咁我而家介紹條褲先，因為點解咧？我哋着緊粉紅色，我跳得慢。冇跳啊！好啊，好啊。我飲咗啖嘢落去疏乾啫。好疏乾係咪？嗱，呢一個咧，我哋有3個顏色嘅，係3個顏色嘅。咁我先介紹咗我呢一個先啦。咁咧佢麻棉得嚟咧，其實你望落去咧，你會覺得少少領身㗎，少少領身。以往咧麻棉咧可能好啞色啊咁樣咧，但係佢呢一個咧有少少嘅領身，所以咧望落去係一個好高質嘅麻棉啦。咁佢個腰位呢個位置，你見到咧有做咗成3個嘅窄位啊。咁所以咧，其實佢個 details 位都好重啊，呢個好重，唔會話普通麻棉索繩，跟住一個闊筒咁樣咯。咁佢係做埋一個嘅窄位，你見到做埋一個窄位，同埋呢一個係蝦肉粉色，我覺得好靚。平時咧可能一般多 beige colour，OK， 多 beige colour， 但係呢個咧係一個嘅蝦肉粉色咯，粉蝦色咯，係啦，一個嘅粉蝦色㗎，係啊 ，OK， 係啦，我覺得呢個顏色好特別。係我如果夏天嚟講睇件褲咧咁多咧，呢個顏色咧係最特別嘅一個顏色咯，for 呢一個嘅褲嚟講 ，OK， 雙插袋，個褲雙插袋，着咗上去亦都係非常之透氣，好輕身，猶如冇着咁樣，好舒服 ，OK， 係啦，咁樣有一個闊嘅一個直筒褲啦 ，OK， 今季亦都係好興嘅，無論牛仔啊同埋其他褲都係仲係興緊一個寬闊嘅一個直筒褲咯，得唔得？好，唔好意思啊 ，hold 住先，唔該。OK， 好啦，咁由我呢一個嘅粉黑色啦，咁跟住咧由黑色，嗱黑色咧係最容易襯啦，如果翻工多嘅話，咁其實3個顏色呢2個顏色咧就好容易 carry，咁但係呢個顏色咧就會好特別，我就會好特別，同埋你見到咧個粉綠加呢一個粉黑色着上身咧，亦都係一個夏天俾人感覺好舒服嘅一個感覺啦。OK， 3個顏色 ，OK， 半腰圍橡筋。咩啊？嗰個係物色啊！呢個啊，好。
2啊，係啊，燕麥佢都有混少少嘅睇下，係啦，OK，係啦，3個顏色，半腰圍橡筋得唔得？前面嗰度咧係有做一個嘅收腰圍嘅，係啦，後腹係半腰圍橡筋。我話呢條啊，好 LBB 507啊，腰圍33，拉盡有40，hip 係60，長度係96，OK， 256呢條褲256，淨係呢個 brand 都1-2條巴㗎，真係以往都係太多款式揀，又容易 carry，OK， 又女性化啲，又唔會話即係太過嘅小眾品牌嘅感覺咯。好 ，OK， 跟住咧就換下一件衫啦。好，影多張單獨全身，我要襯其他，唔該你。哇，跟住嗰啲全部都係黑白，咁我換多一條先。我想呢個係。你條腰，如果你要全身就我覺得會咁樣好啲。你腰位要咗啦，係咪？好。唔該晒。腰斷啊！腰斷啊！我襯咗過呢個啦。好啦，好，而家換另外一件 top 下。未瞓嘅寶寶太好啦，喺呢一度。sorry 啊，原來影咗個先。哦。係。冇。哦，縮咗啦，點解？收咗。太多嘢。係。好啦，我換多一個顏色啦，因為呢條褲咧，跟住我哋換一個嘅燕麥色同埋黑色俾大家睇。OK， 係啦，咁呢一個嘅 T 嚟嘅 OK，Poly 再加呢一個壓紋嘅雪紡呢一個 OK， 不規則嘅，有一個有一個有短長嘅不規則嘅設計啦。後腹係拼咗呢一個嘅白色嘅 poly 布，亦都係唔厚身嘅，夏天嘅 poly 嚟㗎啦， OK 係薄身一啲嘅，但係 poly 就好少會透啦，係啦咁樣啦。Norris 會唔會好厚？係唔會嘅，唔會好厚嘅，係啦。我驚我慢咗，你係咪講緊我呢一件 T 會唔會好厚？呢一件 T 係唔會好厚嘅 ，OK。但係頭先呢一件亦都唔會好厚嘅，等陣先啊！我呢一個嗱，俾你睇下先。如果你講緊呢一件咧，其實都係唔會好厚嘅，唔會好厚。你見唔見到啊？係啊，舒服嘅呢個好舒服。好。如果你問呢條褲咧，更加唔會，因為條褲咧係麻面嚟嘅，條褲都好舒服。係啦 ，OK。咁有兩個顏色嘅，有我而家呢個白色就拼咗呢個卡其色啦，咁有全黑色係啦。喜歡顯瘦嘅或者翻工嘅，咁就可以揀黑色啦，係啦，就一定穩陣嘅啦。咁啊白色咧就會玩款少少，係啦。咁可以襯我一陣稍後燕麥色又得，或者我呢一個嘅粉紅色亦都得嘅。單拖，好啊，等陣先，你影埋先啊，我唔記得影，幫你做資料啊。哦，唔該。OK，thank you。OK 嚟啦，我呢個 LBB 508啊，胸闊平鋪58cm， 長度咧呢一度60嘅 ，OK 右邊76，269呢一件269係啦，留言韓國連線咁就
買滿5件就減100，OK？ 唔夠5件嘅話，我哋都每件減10蚊俾大家。好，我而家咧換個異物色俾大家睇下條褲，咁啊襯下啲黑色 T 啦。我哋今次醒啊！我哋今次咧好笑喎，大家咧都心有靈犀咧，帶咗台灣一條筋嚟，因為咧個腳啦同埋個腰骨好近。係啊，膝頭哥都好近。係啦。我呢件 T 我都白色㗎。夏天係咯，咁我着。我條褲包嗰邊。你唔係我睇到你着緊邊條？我仲要換條黑色嘅嗰陣。一個唔該。好啦，呢個亦都係大家好中意嘅一啲款式啦，容易 handle 但係又有啲款嘅，係啦，中意容易 carry 但係又有啲款嘅寶寶呢一個咧就啱佢啦。係啦，呢個。咦？嗯？好，大家睇下先 ，poly 嚟㗎嚇，彈力 poly 非常之有彈性。係啦，咁咧下身呢一個位置咧係做咗一啲嘅壓摺書房啦，係啦，咁你見到佢咧係做咗好多嘅呢一個一浸一浸嘅一個層層嘅一個嘅衫擺啦 ，OK 衫擺，咁佢亦都係女仔啲嘅，女仔啲。咁咧我呢一個就襯咗燕麥色嘅一個直筒褲，所以我覺得呢一條褲係200零蚊嘅咋，咁所以大家都可以話落手揀多1兩個色都唔驚，係啦，因為佢大碼都啱着㗎。係啊，半腰橡筋同埋佢嘅 hip 位呢一度好夠闊，咁咧令到我哋有陣時候有啲寶寶豐滿少少嘅，呢個着落去都舒服，即係坐落去嗰啲坐落去又唔會話好緊好掹啊，冇障礙嘅 ，OK 係啦，咁啊留意翻我 hip 咧，如果呢個 hip 位都好夠寬鬆咧，一定舒服㗎啦呢條 OK 係啦，非常之軟身，所以我覺得大家可以即係揀翻2個顏色咯，呢一個燕麥色，一個黑色咁樣咯。咁如果係中意着多啲灰色啊、卡其色啊嗰啲，咁可以揀下嗰個粉蝦色亦都可以咯。OK 好，咁我而家呢一個咧係一個黑色嘅，黑色得唔得？咁啊襯西褲一定係 OK 啦。咁我哋今次新嘅我哋冇西褲，咁但係襯呢一個都好好睇，因為佢呢個馬面有少少領身啊，有少少領身啊。OK 係啦，咁所以襯翻一啲斯文嘅嘢啦，咁亦都係可以 match 得到咯。我呢一個 LBB 509呢件 top， 胸闊平鋪50 cm， 長度58，250 OK 係啦，成個連線買滿5件嘅話減咗係230啊，寶寶230。好，有白色㗎，有白色㗎，嗱好 grand 嘅呢個位置。真係少少嘅 details 位置，就啱晒一啲寶寶。我中意靚嘅美感，但我唔中意好誇張。咁呢個 brand 係啱大家。單 top 哦，單 top。我停留咗喺頭先嗰個位置啊，因為等陣先啊！咦，我冇電咩？嚇？唔係，我呢個冇電啫嘛。哦。係喎，真係喎，唔該幫我揸住先，因為我呢個都要俾翻個 power bank 佢會安全啲。我哋個主機，我哋可以慢一少少啦。OK， 如果咧眼瞓嘅寶寶咧係可以瞓先，聽日睇重播下。唔該晒，好。好少影相影到冇電㗎，講真呢個真係我叉爆出嚟，10分笑。咁因為呢一個咧都好想同佢影張相，因為呢個西褲好多寶寶咧
係啊，好多寶寶咧佢都好啱着啊呢一個。咁啊佢有微微嘅收腰係啦。咁啊頭先我哋今日咧都介紹咗好多咧，都係一個方形設計啊咁。但係呢個咧女仔啲㗎，佢有微微一個嘅收腰嘅呢一個。快啲啦！個電話原來咧冇咗電啊！佢俾我哋休息一下。係啊，多謝。好。幾秒鐘？啫，停咗。唔係啊，我話俾幾秒鐘你。俾幾秒鐘嚇，俾幾秒鐘。不過其實 OK 嘅，你影咗 OK 啦。係影咗 OK。好，唔該晒。拜。呢邊先定嗰邊先啊？喺呢邊先。係。好的，嗱，我着埋件黑色俾大家睇下。着啊！着埋件黑色。黑色褲。哦。好，馬上就嚟啦！喺呢個時間留言韓國連線先，記得啦！我哋頭先呢嘅韓國連線喺呢一場呢，我哋都重複再打多次支持我哋啦。開始説話都要緩慢一啲，緩慢一啲啊！喺呢個時間，大家唔使咁衝勁嘅，已經凌晨2點鐘啦。休息。係啦。慢活一啲，我哋慢慢睇。入得嚟都唔諗住再轉台㗎啦，應該都係睇住嚟瞓覺㗎。單啦已經。唔係啊，我想話咧，你呢個 brand 咧係真係要快手嘅，大家都知道係啦咁樣咯。同埋佢係真係好性價比好高咧，好快就斷。冇錯啦，真係性價比好高啦，好多人中意啦。OK，嗱換咗條黑色㗎啦，嗱換咗條黑色俾大家睇啦。上身咧另外都轉咗一件 top 俾大家睇啦。咁呢一件咧都係 poly 嚟嘅，poly 嚟嘅。咁佢咧上年都有設計過類似咁樣，但係咧就唔同，但係都係兩邊側邊咧有一啲嘅拼布同埋一啲袋啦。咁今次呢一個咧就係做咗一個嘅黑白 print 加一個白色嘅插袋嘅。OK，好，我幫你大家睇下 check 下先。OK，呢一個咧係可以擺到八達通，係可以擺到八達通嘅，係啦。OK，係啦。咁咧有呢一個嘅雙袋設計，雙袋設計得得係啦，唔該晒。開到未？開到啦。佢咧就叉緊。咩啊？原來未讀過。係啊，而家後補啊。等陣先啊。你講過嚟就拉嘅。得唔得㗎？我立體㗎喎。O K 啊。哎呀，真係啊！當我咁平嘅咩？ Thank you。Baker 啦。哦好。佢點解我開唔到機嘅？好。哦得啦。嗱，寶寶有顯瘦嘅黑色，黑色咧呢個位置咧，呢一個風褸料呢個袋咧，亦都係咧sorry 呢個棉布㗎，呢個棉布嚟㗎嚇 ，OK 棉布，咁呢個位置咧都係黑色嘅 ，OK 都係黑色嘅，黑白兩色。咁我哋咧都會出 post 俾大家睇翻佢黑白兩色嘅嚇。咁樣執咗嘅點解？個妝係溶到一個點，溶到同埋個眼啊，其他位置都溶埋一齊，點啊？點樣影相啊？OK，大家都好呆啊呢個。一、二、三。OK 嚟啦。冇得價錢。哦，係 OK，唔緊要嗱，我呢度講咗，轉頭補翻尺寸 ，OK，LBB 510 OK，呢一件250啊 ，OK，留言韓國連線買滿5件嘅話咧，全單減100，230，尺寸轉頭俾你，因為現場只有黑色，咁佢等只有白色。係只有白色，咁佢就要去度呢一件啦。好。哦，突然間唔知點解好想食炸雞啤酒。食咗佢咯。
好遠啊，但係又覺得。去咩啊？ OK 我要去試其他嘅炸雞咯，58嘅。唔好食小蘋果大地嗰間先咯。有咩？58。好嗱，呢一件長身 T， 長身 T，OK，係啦。咁咧佢係做咗一個嘅 oversize 嘅袖位嘅，你見到啦。咁佢比較長身一啲嘅，係啦。而唔中意咁長身，好似阿小蛙咁樣一攝少少。下腹咧，後腹咧就將佢咧都係放出嚟，可以遮住我哋嘅 hip 啦。OK，胸位亦都好夠闊嘅。前腹俾大家睇下先，就印咗一啲好似帶咗鏈嘅一個 print 啦。但係佢咧會有一啲嘅 accessories 咧都係立體嘅喎，例如呢個貝殼啦。咁呢一個咧，另外咧仲會有一個嘅唔同形狀嘅貝殼，就係 OK。跟住仲有一啲嘅釘珍珠啦，OK 呢度都有兩粒。咁我覺得係前腹呢個位置都好豐富嘅，係啦。咁啊佢有黑又有白色啦，同埋有黑色。咁我覺得白色咧就會比較出一啲嘅，咁黑色都靚嗱。如果中意顯瘦嘅，咁可以揀呢一個。同埋我覺得呢個款式咧。除咗係女性化一啲嘅寶寶中意啦，其實型格風嘅都可以考慮啊！我覺得着下一啲嘅七分褲啊，即係好似啲板仔咁啦，咁啊着下呢啲 oversize 又冚個 over 佢啦，就已經係我覺得係可以好型啦，加襪仔波鞋咁咯，或者係女性化啲嘅，咁可以着翻一啲嘅長褲啦，咁亦都可以。咁啊兩個顏色嘅嚇，有呢個黑色同白色。有半年冇食炸雞啊！真係有好耐。你上次同小蘋果嚟有冇食啊？冇啊。因為每次完咗都半條命，又冇唔想行咯。但好好食，好好食嗰檔炸雞。呢條好黑白色咁樣就好靚。好靚啊！係好多寶寶中意嘅 style。係啦，咁你可以如果中意想買淺色褲嘅，咁你可以買黑色呢個啦，跟住可以襯呢一個燕麥色咁樣啦。咁或者可以好似我呢個嘅白色襯黑色亦都可以啦。同埋呢個 size 幾好。係啊，又夠大件又夠長喎。最緊要性價比夠高。都好少到400蚊㗎呢一度，性價比好高。即係我覺得玩款襯下衫咧，氹下自己開心都好喎。我覺得係呢度可以買到好多件。12月咧，你買咗件褸啊，都係300幾啫。係啊，係啊，嗰件嘢成件明啊，成件明咁樣啊！哇，我想話咧，我嗰件嘢真係個個見到都話好高質㗎。係啊，都係高質嗰件。有你報㗎，你成件嘢。靚啊！好啦，咁我而家咧就換第。未講先。啊，仲未講起呢個。誒，我頭先係咪要補翻呢件喎？尺寸仲未？係啊。好 ，LBB 511啊，胸闊平鋪60 cm，長度有70㗎，長度有70嘅得唔得？係啦，244。好啊，嗱呢個我補翻個尺寸俾大家先。呢個 LBB 510，胸闊係58 cm，長度係56 ，OK， 250嘅一件。好啦。冇喎，唔係因為 soft 最好貼翻啲。好 OK， 馬上而家係第二件啦。係啊，而家有一咁陰公豬啊！
好嚟啦！嗱，呢樣我做下 many orders。等陣先。香港時間而家係凌晨2:09，開始瞓啦啲人。有好多個撐你咁支持人，係啊，仲有好多人喺度啊，見到。好犀利嘅佢哋。好開心。OK， 嗱呢一個簡簡單單線料好容易襯嘅呢一個 OK， 有少少嘅金線啦，有少少嘅金線 OK， 微微嘅金線。咁我而家呢一個咧係 beige colour， 咁就混咗個金色嘅線。但係俾大家睇下先，呢、這個金色嘅線咧，你唔會話好金嘅 OK， 少少嘅香檳金咁樣嘅顏色啦 OK， 係啦 V 領嘅 V 領。胸圍啦，胸圍係啊，咁啊下邊呢度咧做咗羅紋嘅三腳啦，同翻大家都可以咁樣就泡泡嘅 ，OK， 做翻個泡泡嘅，係啦，咁可以開胸着得啦，單着亦都得嘅 ，OK， 做咗一個束袖咧係放翻你可以有拋少少嘅呢個感覺啦。咁我而家呢個係一個 beige colour 啦，跟住咧有呢一個嘅白色啦，白色咧就係襯銀線嘅。白色係襯銀線嘅，嗱微微嘅閃線咯，係啦，咁就唔會話好誇張嘅。黑色係都係銀線嘅，黑色都係銀線嘅。我要移歪少少，係一見到肉咧佢會爆光，見唔見到？黑色都係銀線嘅，係啦，呢一個白色，咁咧三個顏色 beige colour 白色同埋黑色三個顏色。好，我呢個嚟啊。好 LBB 512啊，胸闊平鋪58 cm， 拉長有66㗎，拉長66 ，OK 長度56，長度56，係啦，269，三個顏色。你想乜嘢？係咯，等陣先啊，我個電話都。OK， 唔該你。OK，我未影單。阿芝，我等你。1萬。好啦 ，OK， 全身好啊。條褲係兩個 layers 嘅，可以着咗兩條褲咁樣。三個顏色。你可以嗰度求其拆一條啊，唔該。係啊，好啊，好啊。好，有卡其色同埋有我呢個象牙白嚇。佢係呢個咧有少少 boyfriend 嘅簡型設計，係啦。OK，係啦，少少嘅。你見到大髀嘅位置咧，佢有一個立體嘅剪裁，下腹即係一路順收去個腳尾嗰度有少少收腳嘅嚇。OK，係啦，得唔得？亦都係夏天料，舒服嘅夏天料，係啦。有少少咧，好似嗰啲風褸料咁樣嘅，少少嘅風褸料嘅。OK，係啦。咁我轉頭先介紹，站喺一路落咗去啲 top 嗰度先。好。咦，唔係喎，咁啊橫掂都係咁嘅講介紹我一路數，好，唔該晒。
好啦，嚟啦，講條褲啦，好冇？又講下條褲咯喎。咁啊，呢一條啦，咁咧佢又好似啲風褸料啊，好似人哋好 sporty 行山嗰啲咁樣嘅風褸料嘅，得唔得？係啦，前腹呢度咧係做咗一行嘅骨位啦，去到個褲腳嘅前腹呢一度咧，亦都係做咗個閘位嘅，做咗個閘龜嘅位置。而家啲褲裝好靚嘅，以前咧束繩啦，咁佢成日齋束繩㗎就 OK，唔會話束繩咧又要加條西裝嘅一個嘅閘位喺度。而家都會㗎啦，同埋好多西褲款，今年咧係好興呢一啲嘅束繩啦，仍然係好興褲頭係褲筒係西褲，褲頭咧就會係束繩 OK 係啦。咁呢一個嘅料啊，重複一次啊。係好似行山嗰啲嘅防曬料咁樣嘅，得唔得？係啦，咁你見到佢有嗰個立體嘅個剪裁啦，啲揀型係嗰啲蝴蝶揀嗰個揀啊 ，boyfriend cut 得唔得？係啦，雙插袋，咁咧有卡其色，有象牙白同卡其色咧都係配襯灰色嘅抽帶嘅。我呢個咧炭灰色就係配咗呢一個白色嘅一個嘅抽帶，得唔得？係啦，3個顏色，咁啊小蛙162高啦，咁啊着到去腳眼多少少，遮住個腳眼位置，3個顏色啊！好啦，嚟啦！呢個 LBB 513腰位34，拉進有56㗎，34拉進有56，因為佢喺呢個位置咧係抽繩嘅話咧，佢個彈性個包容性都會比較再大啲高啲。hip 咧係56 cm， 長係93 cm，244，減咗你買5件嘅話，減咗係214，好瘋狂我覺得而家。224，係咪224？我想話今年嘅夏季咧，真係競爭好大，佢哋好抵嘅啲嘢，你覺唔覺？好多 brand 都好抵。咁當然啦，我哋自己本身 set 個價又抵啦，再玩我哋嘅連線遊戲就抵上加抵，所以去到即係好少韓國嘅衫去到210幾，係性價比好高，唔係你買到 cheap 嘢，係我哋嘅價錢係好優惠俾大家咯，好冇 ？OK。好啦，咁我而家咧就去第2件啦。嗱，跟住呢一件都係爆單之款嚟㗎啦。相信少少露肩嚇 ，baby 少少露肩，單露肩。一見到小温就話：呢個一定係寶寶好中意嘅款。係啊，我話呢個一定係寶寶好中意嘅款，因為咧佢個露肩位你見到佢咧唔會話露到好多啊。係露最瘦嗰個位置，最骨感嗰個位置，反而最脹嗰個位置已經開始一收就已經睇唔到啦。其實基本上係突咗嚿骨出嚟嘅啫，呢個位置係啦，超正。同埋咧，你見到佢放落嚟啦，可以遮半 hip 㗎，呢個位置其實嘅包容性都好高，見唔見到啊？空間感都好大，亦都係胸位亦都好寬闊，係啦。但呢個係 poly 嚟嘅，有彈性嘅，非常之有彈性，而且咧柔軟，最緊要。夏天最怕厚唔厚身 ，OK？ 呢個唔厚身，係啦。咁有我而家呢個白色啦，咁做咗呢一個好夏天亞熱帶嗰啲咁樣葉型嘅呢個尖葉型嘅一個設計，好簡約風，但係有少少嘅一個嘅焦點位置啦，係啦。個肩位呢一度露肩咧，其實佢仲要係包咗邊嘅，係啦。咁黑色就有做到一個白色嘅包邊。黑色、白色，來 ，OK， 到你。可唔可以側呢邊啊？係啊。睇下先，睇埋葉先。OK，你係咪呢個514啊？LBB 514啊 ，OK， 胸圍56 cm 嘅，有長係60 cm，281。
瘋狂啊！瘋狂留言韓國連線就可以買滿5件嘅，減咗係261啊，261。好的，睇下先，而家灰色褲，灰色褲。OK，等陣啊，我嚟摷緊衫啊，攞咗呢個，仲有呢個色，我哋轉顏色褲虎豬。呢個唔先我，我轉褲咯，轉褲咯。好啊，就呢度。轉褲咯，轉顏色，好轉顏色。好啦，馬上嚟啦嚇，因為我覺得呢個 vintage 好似着飛嘅色。我轉呢條褲咧，我就轉個象牙白俾大家睇下先。你都咁開心，可以睇埋其他顏色。係啊，着極都仲有兩條通㗎。我想講，而家我哋1條通，我哋有3條通，但係1條通都最。係咯，着極都仲係有2條通㗎。你唔中意咯？唔係啊，我就覺得呢個顏色係好型一啲。OK。好啦，呢一個嗱，着咗個嘅象牙白色俾你睇。OK，呢一件創咗呢一個嘅銀色嘅字啦，你見到哇好 sharp，跟住咧配襯咗咧呢一個有啲閃石嘅好細嘅幻彩白嘅閃石，呢個位置都有 OK， 係啦，幫我睇下另外。嚟啦，嗱，另外有一個燕麥色，係啦，線料嚟嘅呢一個線料嚟嘅 OK， 係啦，俾大家睇下先。見唔見到呢個係啦 ，OK， 咁啊有我呢一個顏色啦，燕麥色，跟住有我呢個嘅啡色係啦。咁啊中意嘅話可以話想 casual 一啲休閒一啲啦，可以好似小娃蚊襯啦。咁啊揀翻呢一個嘅燕麥色呢個嘅象牙白嘅褲啦，係啦 ，OK， 兩個顏色，一啡一燕麥。OK， 到你好。佢呢個很同會嚇，燙顏色係咪？係咪？有啲寫，有幾個字係有寫，有幾個字係燙銀㗎嘛。嗯。我睇到我呢一條好肉赤嚇！我睇到我呢條好肉唔緊要，翻香港1個禮拜咪。我又要煲翻佢出嚟。嚟啦！我呢件 Top LBB 515啊，胸闊平鋪52 cm， 長係64， 220，我 OK 係啦。留言韓國連線買滿5件，減咗之後咧係200咩？係咪象牙白？唔係我寫燕麥燕麥好。混咗色喎，混咗色，係 OK， 減咗係200，係啊，唔該。好的啦，好的啦，好的啦啦啦，咁開心嘅你？唔係啊，好食，輕鬆質啲啫。係咯。呢個係好似啲軍人咁樣訓練你轉移你嘅痛點，因為我個腰骨好多。我都係。係啊，所以啊。
你有冇睇過？我唔知係咪睇周星馳啲咩？我啲軍人主持重點係照做乜嘢？係睇住鹹屎，即係如果佢打仗炸到，嗰個哦唔係核子彈，唔係啊，哦係啊，周星馳嗰個咩嚇？大內密探008啊，係咪㗎？啊唔係，008係古裝嚟嘅，007係古裝嗰個008係古裝嘅，天外飛絲。周星馳迷嚟。我好中意周星馳啊，好笑。OK 嚟啦，呢一個係啦 T-shirt 啦 ，T-shirt 係啦 Poly 嚟嘅 Poly。咁呢一個咧係印咗一個嘅珍珠 print，跟住有一個立體嘅一個網紗，唔係 organza 嘅一個蝴蝶結啦，簡簡單單。我覺得亦都係有一啲嘅少女感一啲啦，係唔係咁複雜，即係唔會話好複雜，好係好複雜嘅嘢啦，係咁樣啦。OK 呢個咧係一個修身嘅係啦。有陣時候我覺得我哋有陣時都可以 carry 到一啲 young 少少嘅嘢，你又唔會太過火，唔會太過活潑，太過女仔，太過 cute， 係少少簡單都 OK 嘅。咁呢一個咧就唔係闊款嚟嘅，收腰款。咁啊 depends 你會中意一啲乜嘢嘅款式，但係咧都係遮脅㗎啦，OK 係啦。咁可以攝少少又得啦，咁樣亦都可以攝晒都 OK，因為本身佢都收腰款嚟嘅。咁呢個顏色都多嘅喎，呢一個咧有我而家呢一個嘅炭灰色啦，咁咧有黑色。係啦，咁咧有白色，係啦，咁仲有呢一個嘅桃粉紅啦，係啦，你可以就咁寫粉紅色嘅，係啦，咁有呢個桃粉紅色，係呢個色都好特別嘅，呢個色都好特別嚇。What？ 你終於要嗰個手勢啊！咦咁心有靈犀，我啱啱都有諗過係嘛？係，咦我終於出動呢個手勢，係。仲諗住今日應該未出動。唔好眨眼，我要影啦 ！hold 住眼神，眼神堅定。唔該。OK， 炭灰色，四個顏色啊，四個顏色。係啊，哦，跟衫 OK LBB 516啊，胸闊平鋪48 cm， 長度係66 263，好，噔，手啊推隊啊，着咗你擺前邊。好啦，跟住咧，我仲將呢個卡其色咧，其實攞嚟着呢一個啦，咁跟住咧。呢一個咧，咁就着晒啲黑色嘢佢啦。好，跟住再嚟，仲有件黑色。太好啦！就嚟一條通啦！喂，就嚟一條通啦，見到家鄉啊！OK 嚟啦，呢個有一個束腰嘅，一個束腰橡筋束腰，兩邊咧有束繩嘅，呢個係啦，有個扣啦可以束起佢。但係我唔係嘅，我唔中意箍住，我唔中意太短身嘅，放晒佢落嚟都 OK， 放晒佢落嚟 OK。嗱呢一個咧係啊，都係 poly 嚟，因為夏天嘅 poly 真係好軟身啊，係啊，咁都要望一望咯，係啦。咁咧又做咗一個立體花花啦，立體花花嘅設計啦，肩位呢度咧亦都係咧做咗一個嘅。大幅嘅少少我哋都係叫拋袖，但係佢啱啱做嗰個肩位啊嚇OK 好係咯，頭先我就揾有冇話立體花花揾嚟揾去 OK 係啦，咁啊兩個色嗱有白色乾淨寶寶，有黑色型格寶寶修身寶寶 OK 係啦，自己揀啦，記住啦，呢個位置咧係可以束嘅，呢個位置係可以束嘅一個修身嘅，可以短身少少拋翻落去都 OK 好。好，兩個顏色啊！好，影相。好的。
黑白兩色。好，全身。好，全身。你有你講係嘛？我有我你。我講你有你做係咪？1、2、3。好 ，OK。白色你影咗未？影咗啦，唔該。未得到啦，先生。好。好，太好啦！呢一個 LBB 517，胸闊平鋪46cm，長度52，275，275，OK。留言韓國連線買滿5件嘅話減100，減100。哇！我哋 OK。好啦，嗱，而家着埋個卡其色俾大家，着埋個卡其色俾大家睇下先。頭先灰色咧，呢個綠色應該可能襯灰色嘅好睇啲。咁所以我都係着黑色。你睇黃色，好證實啦，你係正數啊！哦，哎呀，哎呀，真好。死人係咯，好行咯。OK。好啦，呢一個亦都係好多寶寶中意嘅一啲嘅設計元素。OK， 網紗拼咗織帶嘅都好靚啦，呢個位置係啦。咁一個普通嘅 T 恤加咗呢一啲女性化啲嘅元素啦，令到我哋casual 得嚟咧，我哋都會有一啲嘅美感喺度嘅，再翻啲女性化一啲嘅裝束出嚟啦。OK， 係啦。以往可能咧，以前可能見過呢啲款咧，就啱啱喺個袖嘅尾嗰度咧係做一個嘅拼布啦。咁今次咧佢呢一個咧係做喺個袖上邊嘅，咁亦都係好特別嘅一個嘅款式，我都未見過呢一個做個網紗喺個袖嘅中間位置啦，咁都幾得意一個嘅 layers 啊。OK， 嗱，好等佢先，係啦。呢個 cotton 嚟㗎嚇 ，cotton 咁樣係有彈性嘅，有彈性 stripe 嘅環間係啦，卡式環間亦都好易襯。呢位呢一個位置都係遮晒嗰個call機位㗎啦，係啦 ，OK。另外咧有個綠色嘅綠色，咁咧頭先我呢一個，我覺得綠色咧你可以襯灰色啦，綠色可以襯呢一個灰色得唔得？綠色嘅袖位咧係做咗個cream 色嘅一個嘅網紗，係啦。咁呢個顏色都比較特別。如果小綠色嘅可以試下着下綠色咯，我覺得。如果小綠色嘅 OK， 咁黑色就穩陣啦，百搭。我係戴一條鏈嚟嘅，我懷疑我又扣錯格跌咗啦。我經常性都係咁樣，即係扣咗成條鏈，佢冇扣落個窿嗰度，跟住咧飛咗過嚟之後就唔見咗啦。佢已經第二次。我已經第二次啦，係啊，太急腳啦！出門口嘅時候永遠都 OK， 有綠色同埋有我呢一個嘅黑色嘅。OK， 影相。OK 嚟啦 ，LB 咩？全身好啊，唔該。好，呢一個 LBB 518啊，胸闊平鋪52cm，長係60cm， 232減咗之後2021，就係212。
有啲減數，大家唔好捉我字蝨啦，唔好捉我字蝨啦，唔好捉咗我跟住同啲客服講啦，佢哋好難做㗎。有陣時我計錯數。係同小話講笑話，你如果唔係你自己計，我唔計俾你聽。OK。好啦，馬上做第二件啦。好啦，亦都有一個嘅少女風姿嘅一個 top 咯。咁我覺得呢一個咧，佢係做得，我覺得好精緻嘅，係啦。咁佢呢個位置你見到咧，係車一啲嘅立體線啦，跟住咧拼咗一啲閃片嘅一個心心，我覺得個線位係做得好靚啦，跟住綁咗一個少少嘅呢一個嘅綁咗呢個少少嘅 lace 嘅蝴蝶結啦 ，OK， 就再吊住一個嘅牌啦 ，OK， 係啦咁樣啦，胸圍 ，OK， 得收身嘅收身，啱啱咧就可以遮住一個嘅盤骨嘅位置啦，盤骨嘅位置 OK， 收身嘅呢個 OK， 遮手臂，遮半，即係遮住可以有半臂嘅 OK， 係啦，呢個都係 poly 嚟嘅，有彈性，咁有兩個顏色。咁我而家着住呢個係白色，拼呢個撞呢個嘅粉紅色啦，係可愛。嗱，型嘅可以揀呢一個黑色就撞呢一個嘅藍色閃片，咁呢個位置啲線咧都係做咗一個嘅淺藍色㗎，做咗一個淺藍色嘅線，係啦。OK， 係啦，呢個好冇 ？OK， 好啦，嚟啦，我呢一個 LAA 519啊，519 L B B 啊，我有 BB。胸闊係平鋪48 cm， 長係58 238開始 LAA 讀得書少嘛，嗰個我以為冇理由㗎，我以為係讀你最中意睇書嘅喎，我以為讀 A 字啊，我睇中文嘛。好，1、2、3，嗰個原來唔係讀 A 啊，讀 B 啊。燒到手震，唔好笑，全身好笑啊！LAA 但真係呢單嘢。你而家笑下先。OK。別人笑我太瘋癲，我笑他人看不穿。你影咗咩？咩啊？你影咗我影咗啦，我哋終於完成咗第一條通啦。咦？我真係冇影喎。係咧。係喎。我真係冇影啊！嘅。哎呀！我見到我呢度呢咗好肉赤啊！好赤，好肉赤。啱啱用飛與飛之間嘅時候食個 collagen 食個飽飽滿滿飛嚟。唔係頭先明明第一場都仲有寶寶讚你，因為而家即刻第三期咧即刻拍咗落嚟點啊！我第二條湯啊，唉，我第二條湯我不如你係咪度咗啲嘢啦？度呢邊度晒。度晒添啊？哦，咁你嚟唔嚟呢兩個試一試佢就算係嘛？好啊，試咯，試咯。但係你着咗黑白先啦，因為有一條可以度下。好，着一着條 one piece 先，大家睇下先。呢個唔係黑色啊？呢個唔係黑色咩呢個黑色啊？ ？Navy 啊？我都唔知啊。Navy black。哦，black。哦，A B。啊 ，navy OK 好，咁我着個 navy 啦。我着下啲 one piece 好嘛，橫掂都要除褲噶啦，着兩條 one piece。我呢度唔係好多啫，呢度10個短頭。你睇下，你再揀下呢個有冇啲新衫咩？你睇下咯。姐姐特登啊？姐姐特登放咗4色嘅。咁咪冇換唔到釘。聽日先，今日食飯嘅。我唔想去。
嗱，仲有啲 one piece 先。呢個位置咧，咁佢就我覺得可以再扣埋佢啦。Hi， 哦 Cindy， 後邊公仔嗰件黑衫係咪？OK， 呢一個咧係 one piece 嚟㗎，one piece 嚟㗎，係啦。咁咧，如果你想要相關資料咧，都可以問翻下我哋好似之前可能係有着過。咁Oni any color？ 이거? 아, 淨係衫嚟㗎 투데이래요. 달라. 이거 100개 줄까? Can order？ 어. 淨係衫嚟㗎。唔係啊，one piece 嚟㗎。之前我係啊。我都冇做過。好啊，等一等下 Cindy 呢一個。OK。哦 ，hanger OK。好好，幫我度度啊！我哋下一件着俾你睇啊！好 OK。呢一個係一件嘅 one piece 嚟嘅，因為之前佢出咧，佢唔除出嚟我都見唔到，佢係搭嗰個白色嘅位置同呢一度咧係融入咗啊！之前咧我哋有介紹過一個咧就冇白黑色嘅，佢而家出呢一個就白黑色嘅咁樣咯。OK， 咁啊一個顏色，咁我轉頭就着埋俾大家睇啦。OK。好嗱，呢一個 OK 係啦。navy OK one piece 嘅呢一個係啦，咁啊做咗一個側跟嘅一個嘅扣紐款式啦，咁喺呢個腰位嗰度咧係做咗一個好靚嘅收腰位置，係啦 OK 係啦，下擺呢一度咧你見到咧係一個嘅闊出但係就直筒嘅 OK， 闊出一個直筒嘅一個下擺闊裙擺嘅裙啦 OK。睇下冇袋先，最緊要，因為翻咗去咧問我咧，我真係唔記得嗱冇袋嘅呢一個冇袋嘅，咁啊比較斯文咗一啲啦，咁可以好似我咁着下襪仔啊，仲有 loafer 鞋都好睇，同埋係簡單啦，有陣時可以再襯下啲外套都好好。你見到咧佢其實真係着起身咧個感覺係好整潔啊，好整潔係啦，好大方得體呢一個。我覺得翻工出街都 OK 嘅，咁其實你都可以襯波鞋都 OK 係啦。咁樣棉布嚟嘅，咁佢呢個位置咧係有一個高叉嘅，咁啊大家留意翻啦，呢個位置高叉，咁可能襯一褲啊，或者入邊打底咁樣啦。咁啊佢有咩顏色咧？咁佢就有呢一個嘅。有呢個嘅 navy 同埋有呢一個嘅白色嘅 OK， 後腹呢個位置咧係可以綁一個嘅綁繩收腰得唔得？係啦，好啊。係啊，都。你揾啊？裙擺。唔使咁高，不過
好啦，呢一個 LBB 520空闊平鋪46cm，腰闊46cm，hip 50cm，長係112，小彎162高，OK， 311。哎呀，終於揾到一件311啦，但俾我哋減完之後就291啦，OK， 係啦，咁啊，你要留言韓國連線啦，買滿5件啦，成個連線喎，咁我哋就可以每件減20蚊。真係好容易，頭先嗰啲寶寶都已經話一場都買5件。太開心啦！即係因為我哋一齊揀呢啲款啱啊！好啦 ，OK。我跟住着埋呢一個啦，今年咧見都好興呢啲民族啊、波希米啊，我都着一着呢一個先。咦？呢個度咗未啊？未。哦，未啊 ，OK。咁我着埋波希米啊先。唔好意思啊，因為我擺住先。好。好啦，嗱，今年咧亦都有好多大品牌咧都係出呢一個波希米款，咁咧我哋呢一個 brand 今季咧都有一條，咁我哋又着下佢示範下先。OK， 係啦，咁咧可以啦，咁呢個位置個腰位咧，另外會配咗一條腰繩俾大家咧，可以束翻佢做一個嘅收腰嘅 ，OK， 係啦，咁你可以唔束咧，直放落嚟都 OK 嘅，所以佢呢個位置係冇做耳仔啊，冇做耳仔，係放翻嚟咧，你可以咧係做一個再慵懶風啲，再一個度假風嘅，可以做一個直身嘅一個裙 ，OK， 非常之柔軟啊，非常之柔軟，係啦，一個 beige 同埋一個嘅復古嘅 print 啦，咁 OK 唔緊要。嗱，跟住前邊呢個位置亦都係掉咗個蘇蘇嘅設計啦，係啦咁樣嘅 OK。好，咁我哋又睇下呢個尺寸同埋嘅價錢啊，慢慢啦。OK， 我呢個咩啊？LBB 521呢條裙，胸闊平鋪48cm，腰闊48cm，咁你可以用翻佢跟嘅一條嘅腰帶去做翻個收腰位啦。hip 係58，長係130，305呢件305。影相。好似好矮咁，我企近你，唔知自己想做咩先。唔緊要。OK， 好，講咗你呢個。跟住你頭先你手上面呢個，好，着埋呢一個。我覺得個
短褲唔驚，佢一路有，我哋下次嚟啊。好啊。係。因為佢都等我哋，上次都係等我哋走啊。OK，嗱呢一個係啦，Cindy 着咗啦，呢一個係啦，呢個咧係一個新款嚟嘅，原來佢哋做咗假兩件，有眼光啊。OK， 胸圍上身咧係一個彈力嘅針織，腰圍咧 OK， 全腰圍橡筋嘅，全腰圍橡筋係啦，一件過得唔得？係啦，校服呢一個咧，我睇睇有冇個裏布先嚇。係啦 ，OK， 其實我冇裏布㗎，呢一條冇裏布嘅 ，OK， 黑色咩事啊？係咪有其他色？哦 ，two colour，OK。另外咧，佢有一個嘅條子嘅，另外有嗰個條子橫間條子下腹咧都係拼黑色裙 ，OK， 係啦咁樣嘅。咁黑色下腹咧呢一個咧係滑身嘅布料嚟嘅，滑身嘅布料，咁係咪棉布嚟嘅？滑身嘅半裙布料啦，OK， 你，我驚會問。係啦 ，OK， 好啦，咁樣啦，滑身棉布都咁講，係啦，滑身棉布，但係柔軟嗰啲嚟嘅，呢一個就唔係恤衫嗰隻，好冇 ？OK， 係啦，條子，條子同埋我呢一個嘅黑色，好啦 ，LBB 22，522，胸咧50，拉進有60㗎，係啦，好有彈性呢個，腰闊33，拉進係50，hip 咧係70。長咧係134，長係134，OK， 263。想嚟我個鏡頭打個盒佢。OK， 好啦，我換條褲先，換多幾件啊嚇，我哋換多幾件。呢個啦，呢個啲寶寶好中意啲嘅花，我哋呢啲孕寶寶中意啲花顏色。嗱，跟住落嚟要介紹嗰條褲亦都好舒服㗎，好舒服。OK，嚟啦呢一個大花，呢個大花望落去咧個立體感好重，因為咧佢入邊佢個 print 咧係做咗一個另外做咗一個嘅歐根紗喺個面嗰度，咁佢又亦都係混咗一啲嘅金線，混咗一啲嘅香檳金線嘅，你見唔見到啊 ？OK， 再車咗一啲嘅古銅色嘅線，係啦咁樣啦，咁個底咧佢係印咗一個嘅影咁樣，所以咧見到佢立體感好重，係啦，立體感好重。得係啦，好長身嘅，都係遮晒 hip 嘅，大家唔需要擔心。但係如果我唔中意着得咁長累贅嘅，咁咧可以咁樣扣少少亦都好好，係啦，扣少少亦都好，亦都係大家寶寶好中意嘅花 print，OK， 係啦 ，OK， 係啦咁樣嘅，poly 嚟嘅呢個，咁有我而家呢一件嘅白色啦，咁亦都有呢一件嘅黑色。嗱，黑色嘅底咧佢就印咗白色。OK， 咁喺面呢一度咧係做咗一個嘅薄薄嘅一個象牙白嘅網歐根紗啦。咁我呢一個咧就係著咗呢個 beige colour 嘅 ，OK， 係啦，兩個俾大家睇一睇先，係啦，兩顏色一黑一白。咁呢個 print 亦都好立體。呢個
個位置咧，佢呢度仲做咗個影啊！你見唔見到啊？係啊，所以好立體咯。你咁樣睇一睇，佢面嗰度做咗個 organ沙，所以令到佢成件事會更加再立體咗。哇！係靚靚地啊！靈靈地啊！靈靈靈靈靈靈靈。好啊！今次我影黑白兩個色係冇㗎。已經去到呢一個目光呆滯啊！講嘢又話唔到氣啊嘅狀態，所以慢慢講。雜文有的是時間，胸平鋪60 cm， 長係68 cm， 係啦。呢件 LBB 523 244，OK。留言韓國連4買滿5件，全單減100嚇，全單減100。好啦，嗱呢件咧應該好多寶寶都中意，都係爆單㗎啦呢個。咁係玩咗個簡約嘅層次感啦，簡約嘅 layers。你見到咧上面嗰件係非常之飄逸，係啦，釘死咗嘅嚇。側邊呢個位置亦都係做咗一個花瓣嘅上下層次嘅一個設計啦，好似人哋啲花瓣袖咁樣，但係佢係做咗喺個側跟嘅位置啦。OK。係個側跟位置係啦，胸位係夠闊嘅，咁佢入邊咧會比較細件少少，係做翻喺出邊更加飄逸感。你見唔見到啊？係啦，你可以襯下啲西褲咁樣亦都 OK。嗱呢條褲都好舒服，我轉頭會介紹一啲好似絲呢一啲係都係麻棉嚟嘅，但係滑身嘅麻棉咯。OK， 做咗個壓紋，咁我轉頭介紹。咁我而家呢一個咧卡其色，咁有幾個顏色嘅。咁咧又係呢一個嘅灰色啦，同埋有呢個白色。嗱，卡其色跟住白色，係啦，跟住有灰色，見唔見到？咁樣3個顏色嘅，咁啊睇下大家會中意咩顏色啦。咁你中意襯喺特別嘅顏色去玩下我呢個嘅卡其色啦。咁如果咧容易襯嘅，可以揀一個灰色，乾淨嘅可以揀白色。好，唔該晒。3個顏色啊，卡其、白色同埋灰色，係啦。好，資料有啦。LBB 524，胸闊平鋪48 cm， 拉咗 OK， 入邊嗰件48，拉到52 cm， 長係62 ，OK， 係啦。256啊 ，OK， 留言韓國連4買滿5件嘅話減100咧，就係236。佢開始自言自語啦。跟住佢呢都仲有嘅。
咪呢個都要。咦，冇貼紙嘅？呢度哦，好。好啦，跟住呢一件，係啦。咁佢呢一個位置咧就續釘咗一個嘅一個嘅結位喺度啦。咁佢成件事係非常之簡約啦，焦點亦都喺呢個結位嗰度嘅，係啦。佢係做咗一個好簡約嘅層次感喺度啦，亦都係好方便，一粒出去就 O K 啦。只不過注意自己會唔會着背心咁解嘅啫，得唔得？係啦，咁樣啦。咁如果唔中意着背心，可以加件外套亦都可以啦。或者裏邊加件短呢啲。可以啊，即係啊，因為啊，你呢一啲嘅粗嘅背心，你可以入邊加件短袖得啦，中袖又得啊，5分袖啊都可以嘅呢一個 OK，係啦咁樣嘅。咁呢個係雪紡嚟嘅，雪紡咁咧有白色，係啦，咁有 beige colour，OK 有白色，有黑色顯實，3個顏色。係跟住。啱啱重新。OK。OK。好啦，呢一個 LBB 525，LBB 525胸闊有56 cm 嘅好冇，56 cm， 長度係62，後腹側跟呢一度65 ，OK， 短嘅62，側跟65 cm， 269，呢件269，雪紡係啦，夏天着雪紡啦，完全係涼爽，真係好似冇着咁啊，好薄一薄嘅喺個面嗰度嘅啫，有 layers 嘅 ，OK， 有 layers 嘅。好，好的，換條黑色褲俾大家睇下先。咦，唔係喎，sorry，我想講埋條褲，因為呢條褲咧，好啊，係你要講埋講一條褲先係咪？係講埋條褲，咁我着埋呢一個色啦，不如。因為我唔想甩翻我件衫嚟嘅。咦？但係呢個黑色着白色好睇。係啊。係啊，但係呢個我諗個太有太。咁我哋輕輕講一講先啦，因為呢條褲特別啊嘛個顏色。係啦，呢一個 OK，嗱呢一個呢條褲，咁呢條褲係一個好滑身嘅一個嘅其實佢唔係麻棉嚟㗎，扯布嚟㗎，係啦，好滑身，做咗壓紋嘅扯布。好柔軟，好柔軟，着咗好舒服嘅，真係薄薄一陣布嘅啫。OK， 全腰圍橡筋嘅，全腰圍橡筋，冇褲袋，冇褲袋啊。OK， 冇褲袋，但係佢勝在就真係夠薄夠輕，同埋你見到個 hip 位亦都係好友好咯。係啦，最怕真係坐喺度嘅時候好逼啊，好窄啊，壓住啊咁樣，好拘束。咁呢個就唔會有咯。OK， 咁呢個係一個好特別嘅駝色，好特別嘅駝色。咁我而家換埋條黑色，咁啊攞件駝色俾大家。你影多張相先啊！唔換轉頭。佢呢度有個心心流。係頭先見到啊，唔記得講添。嗱呢個咧有一個貝殼嘅微微貝殼心心流，微微貝殼心心流。不過呢個我諗住近鏡除咗俾大家睇一睇個壓紋，因為我一陣着黑色。
好啦，嗱俾大家睇下先。咁咧佢係一個扯布嚟嘅，咁佢條褲咧係有壓紋喺度嘅。咁咧呢個有一個少少嘅 details 位，呢一個係一個背帽嘅一個深深釘釘 ，OK 係啦。咁所以你係可以啊攝下一啲衫仔喺度，咁啊露下一啲嘅 details 喺度都 OK 嘅，得唔得？係啦。咁呢一個咧係有兩個顏色，係咪影過？未影兩個顏色。可唔可以攝翻入去啊？係啦，而家靚仔。你自己未影相啊？好啦，呢、一個 LBB 525啊， 526啊。好。好嚟啦，條褲啊，全腰圍橡筋啊，LBB 526腰圍32，拉到有54嘅，hip 係58、58，長係102、226咯。咁呢條褲係好舒服，舒服係啊，真係好舒我啲料都覺得好服舒服。係啦，OK 係啦，同埋其實係好襯，因為佢扯布又帶少光身少少，又可以着我呢啲嘅女性化啲嘅 T 亦都 OK 係啦。好，我呢一個 Poly 嚟嘅，嗱呢一個係你着落去咧好親膚㗎，呢一個感覺係啦，好滑身。好滑身，好似爽身粉咁樣，好滑身，你冇啊？係啊，係啊，好柔係啊軟。有啲寶寶係都要我着，因為佢話就係要好滑身啊！呢一個，我係啊，係。有啲寶寶特登問我揾翻呢隻材料㗎。哦，呢個布料係咪啊因為？OK。佢之前買過另一個款，佢哦就。想買翻呢啲布料，佢話夏天着好舒服。哦，OK，好。好呢一個，你見到嗱個袖位咧，佢係玩特色兩邊特色袖嘅，OK。配襯咗嘅撞色線啦，蝴蝶結係啦，兩邊嘅袖位嗱個立體感都好重好靚，簡潔嘅一件 top 啊 OK 係啦，咁呢個腰位嘅位置，衫嘅位置可以微微搓一搓佢啦，咁可以做翻一個嘅一個再好啲嘅比例嘅一個嘅長度係啦咁樣啦 OK 係啦，咁由我而家呢一個嘅白色啦，咁跟住咧有。係啦，咁有呢一個嘅 beige colour 啦，beige colour 亦都係撞黑色線嘅，OK。咁我呢個白色撞黑色線，OK。跟住我呢個黑色咧就會撞白色線，係啦。咁呢一個位置係一個織帶嚟嘅，可以 cap 個圖先，見唔見到？係織帶嚟嘅。嗱，咁啊 beige colour 咧，亦都係咧配一個嘅黑色嘅織帶。咁我呢個白色就配黑色嘅織帶嚟嘅，OK。三個顏色。好，唔俾你走。1、2、3。OK。着個全身，全唔係身全身，我想影。點啊？要唔要啊？要啊，你影埋先。好型嘅呢隻。OK，黑白撞色係唔會出事，非常之穩陣嘅一個嘅配襯嚟嘅。OK，係啦，好，我呢、個唔該晒 LBB 527，胸平鋪58 cm，長係60，長係60，238下呢一件，大家想再買翻呢一個料都係238跳巴嘅寶寶218嚟就可以帶佢翻去啦，218就可以帶佢翻去啦。OK，好。超酷！咦？呢個唔一樣哦，一樣第三個。講啦，你想講。好，最後兩件，最後兩件。呢個其實都係一個重點喎，係嘛？我唔知你睇唔石沉大海喎。你咁，你都唔會揀呢樣嘢，你會揀呢樣嘢。
咦？OK，呢個冇做過咩？我翻去抄到你。delete 咗啲相先即刻。1、2、3。好似有做過真係。有做過類似，但唔係呢個。好啊，太好呢個就啦！同呢個就唔同嘅喎，可唔可以影埋啊？係啊係啊係啊！點啊？等陣先，想打個冷震。OK。Thank you。咦，我擺呢邊又遮住個 ruffle，唔好意思，唔講嘅。我擺呢邊又遮住個袖喎。唉，先啊，我應該點樣啊？係咯，我擺呢啲搞笑喎，喂，搞唔掂喎呢件事。呢個擺低啲。你明我講咩啊？我明啊，最影。呢度咧就遮住喎。頭先冇留意到。呢度遮住咗，呢度咧咁樣揸住，咁點啊？揸低啲，係啊，揸低啲。你應該全身咯。1、2。要笑啊！OK 嚇，太可愛啦！太可愛啦。OK 係啦，嗱，介紹下呢一件事 poly 嚟嘅，都係 poly 嚟㗎。OK 呢個位置咧係做咗好多嘅 ruffle 啦。OK 跟住側邊咧右邊呢一個位置咧係做咗不對稱嘅一個嘅鴛鴦袖嘅。呢度咧係做咗一個嘅荷葉袖位啦，荷葉袖位呢一度係直筒嘅，記唔記到？係啦，咁亦都係可以咧攝佢少少啦，咁啊做翻一個嘅層次感啦，係啦，再街頭風一啲，係啦咁樣嘅，OK，係啦。如果唔係我中意放晒落嚟，你都可以放晒落嚟嘅，係啦咁樣啦，OK，放晒落嚟咧就遮半貼咯，遮半貼得唔得？係啦，黑白兩色，係啦，偏顯瘦嘅，咁可以揀呢個嘅黑色啦，原界都可以揀呢個嘅黑色。中意簡潔嘅就揀白色 ，OK。LBB 528，胸闊平鋪50cm，長度58，263呢件263，跳巴嘅寶寶咧就減咗係243啦，243。Capital Inbox 落單下，或者星期二自助網上下單亦都可以。咁啊，而家最後一件啦，好嘢，放飯啦！粉紅啦。好啦 ，OK，我哋今晚最後一件啦，因為呢度已經4點幾啦，我呢都要等我哋走啦。上次又係，好嗱，呢個可以束腰嘅，呢個可以束腰，做翻個泡泡嘅 ，OK，因為呢個都係今日新款，所以我都覺得要做埋佢。好多寶寶都好中意着呢一啲嘅荷葉袖啦，同因為佢可以遮晒個手臂，又唔會擲住個手臂，好舒服，又有啲女性化嘅元素，所以呢一啲咧簡潔嘅呢一啲袖咧，亦都係寶寶成日都會想揾嘅。OK， 係啦咁樣，咁啊胸圍亦都好闊啦。呢個位置咧，你可以咁樣束咗佢之後咧，就可以束翻入去，咁樣望落去咧，個人都會收長啲，高好多嘅，係啦。咁但係唔係嘅。我唔中意，我放晒落嚟亦都可以，但我想話呢個位置一啲都唔緊嘅，因為係你可以自己控制，可以自己收到佢有幾泡泡嘅，咁所以呢個位置有得自己調教，我覺得係好好。如果唔係佢自己車起咗個橡筋，有啲人唔中意嗰個橡筋嗰個位置啊、高度或者個窄度咁樣咯，係啦咁。如果唔係嘅，我中意用冷風啲嘅，你可以咁樣放晒落嚟都 OK。咁我呢個咧就係粉紅色啦。咁另外咧就會有一個嘅白色同埋黑色嘅，係啦。另外咧有噔白色，跟住係啦黑色。嗱三個顏色。
全 set。好。咦？電量不足，我唔係插住個咩？點解啊？喂，點解啊？哦，佢太重嘅。咦？佢接駁不良喎。喂，點解嘅？我試過㗎，我唔好扯呢個先。等陣先啊，大家，我最後一件啦，俾我做好啲佢。係啦，咁我聽日要帶個條線出嚟，係有。OK 嗱，最後一件，得唔得啊 ？OK 啊，我會跳一跳嘅，得唔得 ？OK， 最後一件㗎啦，呢個條線彎彎地啊，叉到啲唔叉到啲啊。OK， 好 ，LBB 529，胸闊平鋪54 cm， 長度55， 263。好啦，咁啊多謝大家咧支持到呢個都冇乜變㗎啦，係啦，如果仲有人喺度嘅話咧，好多謝大家支持到而家嘅。咁咧而家香港時間應該係3點15分，for 香港人嚟講其實都唔係太夜嘅，係啦。咁聽日翻工喎。我聽日翻工啊，咁啊係喎 ，OK。但係我哋呢一度就4點15分㗎啦，4點15分。咁好啦，咁我哋聽日預告下睇下聽日先，睇下聽日啲 brand 先。好，嚟啦！正，正，總之係正，冇唔正㗎。OK 喺呢度，係啦，等我睇睇先。好 ，OK， 超正，係啦，都係女仔啲嘅，係咪？都係女仔啲。係啦 ，details 多啲，再 details 多啲，再 sharp 啲、吸睛啲嘅，係啦。聽日個 gram 望落去高質啲，再高質啲嘅 ，OK， 越嚟越高質，OK。好啦，咁啊，聽日見啦。咁如果係新入嚟嘅寶寶啦，咁邀請你睇翻我哋之前嘅重播。咁可以唔係而家嘅，聽日搭車啊，碎片時間睇啦，好冇 ？OK， 係啦，咁樣啦，咁就冇理由要你而家睇到聽朝嘅真係。冇，係啦，翻工，係啦，翻工先，咪係咯，唔揾錢點可以使錢啊？係嘛？OK，係啦，咁樣啦，咁嘅係啦，邀請大家啦，出翻去嘅時候記得 follow 我哋撳多下最愛，因為真係我哋連線咧係一個好限時啦，我哋今次係只要會逗留4晚啦，咁啊做10幾場嘅直播，咁所以咧係要延續呢一個嘅優惠，咁咧一定要 follow 我哋，跟住每一場入嚟，我哋都可以有一啲嘅關鍵字俾大家啦，去延續一個草單優惠，玩我哋呢一個韓國連線跳巴嘅遊戲嘅，好冇？好啦，咁我哋而家咧就係我唔記得咗，仲有同事係呢度，係咯，仲有同事等係啊我哋啊。 OK，咁好多謝大家，咁我哋咧聽日再見啦，聽日我哋晚上香港時間8點鐘會同大家再見㗎啦 ，OK。咁啊，聽日見，晚安啊，大家早啲瞓啦。應該就係暈咗啊，應該同事都，我哋都暈，好難暈㗎，我哋喺度講嘢啫。係啊。係，好 OK，掂喎 ，OK， 好啦，多謝晒，我哋同事，俾心心同事心心，OK，拜拜。佢今次啊，好快啦，係喎。黐住啊，OK，哎呀，多謝你啊，Clara，多謝，竟然有人講嘢啊，兩行眼淚，好多謝你啊，俾個心心你多謝唔係 Clara，Claire 好多謝啊，好啦。拜拜！我想話咧，呢度真係冧晒，個亞文出晒嚟。今日第一場仲有人話我點解光彩咗咁多，讚你，因為做第一。所以咧真係女人唔好捱，女人唔好捱。OK，係啦，早啲瞓，早啲瞓，聽日再嚟過。拜拜拜拜。